歡迎大家再次嚟到鐵線洪拳健身房嘅洪拳介紹節目。今次係會講下箭掌嘅。咁啊，箭掌其實我都係抽少啲動作嚟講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要講嘅咧就係破牌手。咁你見我哋玩破牌手咧，一下嘅，係咪一下咧？唔係，係兩下嚟嘅。呢個一下，呢個一下。咁破牌手一定係一次過玩晒兩下嘅。咁你又一般人會覺得係一下，其實係兩下嚟嘅。呢個一下，呢個一下。咁啊，比較初階玩法咧就係。初階就好清楚兩下，但係其實唔使嘅，一圈一下就等於兩下啦。咁就係好多橫掌嘅出現咧，其實都係破牌手嚟嘅，不過動作大啲咁解嘅啫。一破牌手橫掌打中間一樣嘅，即使你破牌手鏟掌鏟頸嘅。其實都係破牌手嚟嘅，不過打上咁解嘅啫。咁除咗破牌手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冚踭啦。咁一般人見到呢個冚踭咧，好似雞翼踭咁啦，係咪？見到係咁樣雞翼踭啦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即使我哋親身學嗰啲咧，都好多人都搞錯咗。其實就唔係咁樣雞翼踭撞上去嘅，因為你自己諗下，你個踭呢個位係冧啊嘛，又係有條筋喺度，有條筋撞落去喎，咁咪即係又係自己 KO 自己咁樣咯。其實咧就應該係向前嘅。見到鏡頭，我相信我睇得唔係好清楚啊。實際咧就會清楚好多嘅，所以你一定咧要跟翻專門嘅人親身自己去學習先得嘅，淨係睇片係唔得嘅。見到個冚踭係向前嘅，你咁樣頂上去咧係冇用嘅，而且都唔啱力。你呢度用錯肌肉嘅，一定係向前嘅，同弓字嘢一樣嘅。咁啊呢啲。你咁樣搭咧，打細都冇用嘅，唔係搭嘅。呢啲，見到啊？啲人玩俾你睇咧，特登整下咁嘅嘢咧，就係擾亂你嘅。自己玩下咧，習慣咗咧，就永遠玩俾你睇咧，都係咁樣搭咧，就唔啱嘅。唔係咁樣用，呢個唔係伏手嚟㗎。你自己變咗伏手唔係唔得，不過原意就唔係伏手，點解要咁樣伏手啫？係咪先？呢個咧。結果都係批踭嚟嘅，其實係。咁啊，箭掌仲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咧，就係好多嘢都係三下嘅。例如呢啲連環掌啦，三下；連環日字拳咧，又係三下；連環平拳咧，都係三下。千祈唔好變兩下，千祈唔好變兩下。呢啲一定係一口氣衝三下。掌又可以舒服啲。即係有啲節奏感咯，咁你打出嚟咪有啲有型有款嘅感覺咯嚇，比較上。咁啊呢啲連環掌就係一次過衝三下，咁就唔好咁樣咧，你就練唔到嗰股一口氣要衝三錘嗰樣嘢啦。咁啊箭掌嘅設計咧都算係比較左右平衡嘅一啲嘅啦，佢好多地方咧都係左右手咧做嘅嘢咧都係差唔多嘅，有左裝亦都有右裝啊。不過又有個位咧。好奇怪，又係得翻單邊嘅，就係邊個位咧？就係穿橋、標馬、一抽、吊馬、連環錘、拉馬、穿橋、標馬、一抽、吊馬、連環錘。呢個位咧，唔知點解咧，都係得一邊嘅啫。咁點算咧？好簡單啦，好似我嘅劉家拳喺直播入面講過啦，就係呢邊打完一抽、吊馬、連環錘，咁咪拉右腳咯，變右穿橋。標馬一抽，吊馬連環錘變左裝，搞掂。咁而且箭掌仲有一個可以話係特色嘅嘢咧，就係佢一腳都冇踢過嘅，佢一腳都冇踢過嘅。你睇翻我箭掌嘅記錄咧，完整記錄咧，你見係一腳都冇踢過。咁我頂籠咧就係咁樣吊馬，跟住就衝三錘啦，係咪？咁一吊馬就衝三錘啦。咁可以話咧，自己練嗰陣時就方便啲，可能有陣時嗰日練嘢就唔係好想踢嘢咧。咁你攞套箭掌出嚟咧就一流啦。不過咧，係咪唔踢腳就代表一世都唔踢腳咧？咁啊當然唔係啦。作為後人嘅我，又係用個腦諗下點樣改善個套路啦。咁啊呢啲位咪可以踢一腳，咁咪得咯。自己套路可以自己用個腦諗下，又可以點樣所謂嘅完善一下咁樣。咁啊功夫套路啊當然唔可以亂咁改啦。箭掌呢啲咁古老嘅拳術咧係唔可以亂咁改嘅。
唔可以亂咁改嘅。我淨係將呢一個村呢邊橋加咗一個村民右邊橋咧，已經都算係一個大改嚟啦。咁我自己練就得㗎，我自己balance到自己就得㗎，就唔係個個人咧都可以亂咁將啲老咗嘅套路亂咁改嘅。我都係因為我傳承咗出嚟，咁我係完成即係完全滿師啦，叫做你認唔認同都好，我已經完全滿師，再自己長時間去研究同埋鍛鍊咧，有啲咁嘅心得，我先至叫做有資格可以改嘅，就唔係亂有個你求其學一套嘢學咗一陣，哦你覺得咁樣玩好啲喎咁樣，咁你呢啲咧就叫做亂咁改啦。